大家好，大家好。阿 Elma 而家喺揸紧车去机场啦，佢要10分钟之后先上到嚟。佢而家睇见一片黑嘅，我唔知咩回事。佢话佢一阵间到咗机场停低车就上嚟。咁我先同大家讲下今日啲新闻先啦。阿 Elma 真系一路好辛苦啦。咁我啱啱今日咧，我就提早推咗两条信息上去嘅。咁啊，我以后睇下可唔可以就喺提前咗上嚟嗰时，你有啲咩新闻同大家分享一下？咁两条新闻咧，都系同香港有关系嘅。第一条新闻我就讲香港港府啱啱出推出咗安心出行啦，呢个APP 啦，呢个 app。咁啊，好多香港市民咧就怕自己嘅信息俾人泄露啊，就走去买啲平手机，另外整个手机嚟整自己嘅 app 就唔使俾啲个人隐私啊，因为你而家嘅手机咧系银行账号啊、私人账号啊、你出行嗰啲schedule 啊、你咩乜嘢所有都喺度噶嘛。咁一旦如果政府掌握晒一个 APP 攞晒啲资料，大家嘛咪好大镬噶嘛。今日见到呢条新闻，我觉得好有意思咯。呢条新闻咧就即系几值得进一步探讨嘅。我咧就同以前前几次同大家都讲咗唔少嘅，即系美国点解咁大嘅反对疫苗护照啊？所以呢个 APP 咧就系疫苗护照啫嘛。即系咩叫护照啊？你攞一个嘢嚟，有你嘅个人信息，有你嘅相，有你啲咩，全部都通过咁就得啦。而家电子护照都系好时兴啦，系咪先啦？咁所以疫苗护照就你打咗疫苗先可以攞呢个护照嚟通过。咁一个疫苗一个 APP 上边就有晒你个人啲所有信息啦。咁大陆而家已经早都实行咗啦，安心出行啦，系嘛？佢亦叫安全码。佢个安全码咁嘅，你去你就即系平时冇事绿色噶啦。你个码咧喺佢墙度全部有安晒嗰啲特别嘅嗰啲检查嘅。你出街嗰时咧，你行出自己嘅大楼门口要扫一下，行入出街去公共汽车坐车扫一下，行吉入边间铺头要扫一下，政府大楼更加唔使讲啦。咁咧呢个安全码扫出嚟啲所有啲跟踪资料啊，就喺晒政府嗰个大个数据里头喎，即系话你行到边度都走唔甩嘅。政府有捉你咧，马上知道你几分钟以前喺边度。你除非喺广场正中间入咗呢个广场，就系兜嚟兜去，就唔喺广场边一笪，唔知边度揾你啫。但系你出街大小铺头门口入去，你全部扫咗个码入晒去。咁但系一旦你去过俾一个地方咧，就系嗰个人啊，今日出咗一个感染。咁马上咧，你个绿标就变咗黄标，你要隔离喎。黄标你唔出得去喎。咁所以咧，就大家都好紧张。呢个造成到真系相当严重嘅问题咧，就人与人嘅关系就同以前一样啦。大家见面行远啲先，系咪先啦？咁咧，即系人嘅被政府啲追踪啊，政府嘅人对人嘅追踪能力咧，系前所未有咁强。我哋知道嗰时就话，即系。政府以前話政府匿都匿唔切啦，咁我哋以前就諗個辦法匿政府，匿去邊度開會又好，匿去邊度咧自己有個小聚亦好。咁但係而家咧，俾呢個安全碼搞咧，大家冇晒地方匿喎，咁就好成問題啦。咁但係呢個係咪防止到疫情咧？可能一定程度防止到疫情嘅，但係而家新聞啊出咗問題喎，出咗問題點咧？就係琴日嘅消息啦，就拜登政府嘅嗰個發言人啊，白宮發言人 Jen Psaki 咧，佢又打咗針，又戴口罩，又乜嘢都做齊喎。但係咁樣乜嘢做齊之後咧，佢亦得咗新冠，得咗呢個新冠咧，就即係話佢個 symptom 啊，佢嘅呢個症狀咧就比較輕微噶嘛。轻微都系症状啦嘛，隔离喺屋企冇跟住拜登出行咯。咁呢个大家就问啦，当初拜登政府讲咗疫情就唔戴口罩噶啦，咁既然唔戴口，即系唔系疫情嘅疫情就打咗针就唔使戴口罩，可以恢复正常生活啦。咁而家打咗针亦冇得恢复正常生活喎，打咗针仲系照常得病喎。咁而家政府又要打第三针、第四针，咁大家对即系呢个针到底有几多效率咧？咁又成咗
又成咗一個問題咁，所以咧就而家就疫苗呢個事情咧，美國都幾多呢方面嘅爭論，就到底呢、打啲疫苗之後，我哋政府係咁講嘅，打啲疫苗唔可能避免你得新冠，但係會使到你嘅新冠嘅症狀輕好多。咁好多人就問醫生啦，就話：咁如果我得咗新冠之後，我身體自然嘅抗疫係咪就要強過呢個疫苗咧？其實科學界嘅回答就係身體嘅自然嘅抗疫力係好好多嘅，即係但係咧，你打啲疫苗之後咧，對嗰種反抗嗰種反應咧，可能最仲係對你有效喎。咁而家變到美國好多人就唔肯打疫苗，紐約係尤其啦。紐約而家唔攞張疫苗卡就唔入得飯店㗎。嗰日喺三藩市，我哋都試過唔攞疫苗卡唔入得飯店嚇。咁又係即係疫苗護照一部分啦。咁問題咧，佢就係、是。佢仲系咁啦，佢即系而家即系打咗，而家咁好多人已经有咗自然嘅疫苗，咁你政府再要人打咧，系对人有更大嘅伤害咧，系对人更大嘅好处咧？而家未讲得清楚嘅喎，有好多医生又认为系，即系如果你得咗新冠再打疫苗，对你冇好处，甚至有坏处喎。咁因为上年嘅新冠喺纽约流行好厉害啊。好多人咧，大大细细得咗一下，我都识得几个人得咗。咁而家纽约市政府咧就要求咧，凡系唔打疫苗嗰啲人，就全部唔准，就失去份工啦。咁结果搞到纽约啲消防队员啊，因为消防队员出行好多噶嘛，消防队员得嘅疫情啲人又特别高，咁好多人唔肯打疫情咯。消防队警察咁咧就。從上個星期五開始啊，呢啲人就失去工作咧，咁結果咧，而且失嗰啲人失去工作，仲要唔准攞社會福利喎。咁有26家紐約嘅消防隊啊，就閂咗門。咁好多警察亦都唔上班，警察而家嘅退休率就特別高，所以呢個用中疫情嚟控制人民咧，就呢個就即係出咗相當大嘅問題啦。咁我成日都喺度諗，即係。呢、这個時候咧，即係我哋作為有時作為讀書人啦，有時就要諗幾多嘅，就係、是、疫情呢個象徵就乜嘢？你諗喺疫情之前咧，美國係一個真係社會上相當自由嘅國家，美國人民嘅自由權啊，好多即係憲法保障嘅自由權係不被侵犯嘅。咁香港人民都知道咧，去香港你政府再鎮壓再剩低人民，香港人民嘅呢、这個。出行嘅權利，即係遊行嘅權利、集會嘅權利。香港人民呢種，即係到處去，大家組黨串聯呢種權利咧，政府冇辦法干預噶嘛。咁即係當時我哋喺大陸嗰時就好羨慕呢啲權利啊！我哋喺大陸嗰時幾個人聚會啊，叫反革命聚會。北京後尾搞到即係前幾年咧唔准人聚會咧，北京啲人就叫。冇辦法，就大家都嚟食飯，食飯就叫做犯罪啊！即係如果我哋唔食飯咧，就變得犯罪噶啦。係食飯咧變得犯罪，個罪字改咗係飲醉酒個罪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呢種權利係即係天然好長時間一個自由社會大家都享受嘅。突然間而家見到咧冇晒喎，突然間政府可以督管到你所有人。出去你同人讲唔讲话，人与人之间点样讲话，乜嘢关系，系唔系去呢个做呢个呢个呢个集会，能唔能够出去，佢可唔可以申请？突然间利用一个疫情啊，政府嘅权力大到无边。所以呢個咧就真係引起好多人啲警惕啦。咁我哋睇下，如果即係中意睇書啲朋友，我介紹就睇下1984啊，1984係30年代，40年代 Orwell 寫嘅一本，即係描寫未來啊，政府完全專制、全面專制嘅書。呢、這個好值得睇嘅。我哋今日嘅呢種即係呢種用現代技術實行嘅科技啊，已經遠遠超過1984描寫嗰種到處有探頭、到處有電視機啊，即係探住你嘅水平。而家啲探頭高過電視機好多噶啦，即係
講翻中國大陸，就探頭淨係睇個人咧遮塊面就算數啊！而家中國大陸啲探頭可以探到你行路個步伐，你除非成個身披晒一件大褸，披到人哋你行路都見唔出嚟啦，點行第一步、第二步點行啦？否則咧，你行路個姿勢都要俾人推到。你就算係女嘅化妝都男嘅化妝都一樣冇用。所以呢種事情即係呢，而家就係最初嘅。工藝啫喎，即係而家呢種技術仲喺度發展緊嘅喎，發展落去點咧？我哋真係唔知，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比較值得即係大家擔心嘅。我好擔心嘅一個話題咯。咁有條新聞同大家即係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就係最近咧上一年六四集結中嘅即係六四維園悼念咧嗰啲。嗰啲人咪俾人拉咗嘅，拉咗咁多人，咁最後一批就審咗，咁啊最後我讀下自由亞洲電台嘅新聞啦。話香港警方去年首次支持支聯會六四集會，當日堅持參加悼念嘅26個人，被控參與與殺與煽惑他人參與未經批准集結等罪。案件周一，即係今日啦，嘅你香港都係今日仲係喺區域法院正式開審，再有5名被告認罪，包括李卓人、蔡耀昌、梁宗耀、梁錦威及胡志偉5人嘅求情及判刑押至下周5、12號。而一傳媒嘅創始人黎智英、前支聯會副主席周幸彤及前記者何桂南不認罪，表示悼念無需批准。咁嗱，呢個又係我哋見到嘅一個Elma 到啦，好啦，我啱講曬啲呢新架聞啦。車而家即係講，跟住講先，撐翻起個樣先，繼續係撐翻先。講你我啱繼續最後，我睇最後我幾句就聽，你聽到嚇？一路都你聽到我講係嘛？嗰、那個一路聽係嗰、那個有架車住佢張凳坐。你而家慢慢地坐低點先，我仲有一條好快講咧，你坐掂你開始講啦，俾曬你啦。啱，而家就講香港呢、這個，大家要繼續關注啊！大家要真係要繼續，好似李卓人嗰啲，我識得幾十年嘅，一齊做工會啊，做運動嗰啲，而家咁樣因為集會即係呢個罪過俾人咁樣拉咗，睇佢查周五呢個判刑幾多咯。咁我仲要講一件咧，我哋當地嘅事情。今日、聽日啦嚇，我今日如果今日、聽日我啲心不在焉咧，即係有啲嘢未睇仔細咧，大家要原諒啦。我哋州嘅州長選舉係聽日啊，共和黨好有希望啊！今次共和黨好有希望，即係呢個係美國民主政治啲奇蹟嚟㗎。你諗下啦，佢呢個候選人係叫 coming from nowhere， 從來都唔係政治咩商人嚟嘅。佢仲參與仲少過 Trump， 佢又唔係 Trump 嗰種公眾人物，佢就係咁參與咗，就係呢個係今次佢要上去咧，係家長選上嘅校董啊，唔係家長選上嘅呢個州長啦。因為家長要造反啊，美國唔肯要咁即係咁左嘅教育，唔肯要嗰種即係馬克思主義式嘅種族教育，唔肯要呢種共產黨式嗰種教育，所以咧而家啲家長造反。咁今晚我會去，我再拍啲片翻嚟俾大家睇啦。今晚我去咗參加一個叫做8:30啊，叫做家長為州長，家長鼓勵家長點啊？家長推動選州長嘅會，個州即係州長候選人本人都會去咯。最後一次啦，聽朝一早投票。阿蕭亞官，阿喂，我有冇？喂，聽到。喂，你 Dominion。啲观众有冇？观众中有系有维珍尼亚嘅有维珍尼亚嘅观众咧，对唔住啊！听朝请大家唔该跪求啊！我真系你都讲跪求啊！即系个手势点啦？跪求大家投票啊！投票俾听日一日投票，听朝6:00票站开门，开到晚黑6:00。咁咧投票咧投共和党嘅州长。Glenn Young King，
Y-O-U-N-G-K-I-N Grand Yongking、大家为他投票，为大家为子女、为后代、为细路仔投票啊！阿 Trump endorse 啊，佢喎，阿 Trump 系啊 ，Trump endorse 佢啊。其实佢唔系嗰啲阿 Trump， 佢系比较传统共和党人嚟嘅，但系 Trump 就 endorse 佢，所以大家投票啊，即系对唔住，唔净系你投票，我今日我早投完票噶啦。我就走出去咧，我識得嘅餐館老闆、商店老闆、餐館啲服務員，如果餐館即係餐館嗰個企台嘅話，啊，我今日真係唔得閒，我話我同你企一個鐘，你去啊，我會咁噶，即係一幫佢企埋台，我幫佢企台噶，係啊，係啊，叫人唔計噶。誰說兒子沒人看，我走去看兒子，你想想如果大家努力的人，一人拉五張票出來，這是怎樣？我今天明天都是這樣做的，逐家去問的，要看兒子我就看，要做什麼就做什麼。這裡有兩個，即是我們，即是我們手派那邊的好似阿蓬票啊，即保守派咁咧，主張係香港企一齊。呢個州長咧，有啲我又我又指佢嘅。我第一佢第一咧，我都去睇過商場嗰個鋪頭呢個。啊，系咁，咁就揾十零人，咁豬架隔離添，隔一個好似嘅，咁咧就聽佢咧就係一個佬嚟嘅，但係睇唔住出嚟，即係見啊，當然嘅，但係佢咧講佢哋為真冇嗰啲所謂滅。聽不到啊，斷斷續續啊！不過我知道你講緊乜，即係最初嗰時咧，佢真係落去去商場十幾個人鋪頭競選啊，好辛苦啊！到仲嗰日就要俾我省一餐啊！呢個就係一個睇唔出嚟，所以我哋都要睇唔過，好似係掛住賺錢幾多啊！使得幾多少？你若到一的進下社會嘅對政治就係、是、對後代富人啊親呢、這個精神係好難咧。而家個個都睇住佢，只係一個指標性嘅咧，就所有。讲咧，个机会就大，选嗰个州啊，中明年嘅中期系国国会又好，咁同咧就希望就打寄望好大，都系好彩啊！前几日阿小夏讲，其中一个番主咧，就系、是、有个女仔系。喺嗰次嗰度咧，俾一男扮女裝嘅強姦咗，急興咧就開緊會，嗰個近時咧，佢大聲咗之後咧，就阿忠俾人話佢唔啱，咁跟住咧點知學生強姦完，成個都係靜靜地住。咗去第间话，点知佢又系重犯呢个啊？又咁就变咗咧？呢件美国咧，全部嘅呢件事，咁一下就个 percent 咧，一下变咗8%，即系好犀利噶咯。咁
面大幅，就是因为呢件事吓得突然之间，系咪啊？阿欧文嗰边声唔好啊，断下有啲。到5G好好啊，机啊，断下唔知点解。转一转，转过去。系咪你个耳机用错？我问你讲。啊。用耳机，我直接同手机讲，系咪好啲啊？好啲，好啲，好啲。啊！我等等，我用埋嗰个 speaker 风、啊。好翻好多，好翻好多。但我咧就用个耳机咧，啊，我唔戴添，好唔好啲啊？好，你讲两句嘢先啊。嗱，我而家试下，啱有回音，而家可能冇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你就听到你，不过算啦，唔紧要。嗯，冇问题，你就咁讲啦。我呢度可能我用耳机，但系声唔够，但我听唔到你讲。我就听到自己讲，就听唔到你讲。你教大声少少。我讲大声啲唔得得唔得？我教大声，教到最大声噶啦。我教到最大声噶啦。嗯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唔好意思。得唔得？诶。唔好意思，冇问题。我就讲到就听到细声就。OK， 好啊，好啊。我听到你。呢次个选举就好重要嘅，即系我哋好似香港人咧，听唔听到啊？听到系咪先啊？嗰个。